由細到大，我哋睇灰姑娘嘅故事，都話俾我哋聽，灰姑娘係一位善良、可愛同刻苦耐勞嘅少女。但係事實上，佢係卑鄙無恥、騙財騙色、巴渣潑辣嘅賤貨。我哋一齊嚟剖析佢嘅惡行。我要去中國城啊！唉，又嗌啦！唔係大富豪啊！真係煩啊！係中國城啊！聽到啦，朝朝都係咁嘈，你躝翻去中國城啦！條友都唔知係咪玩嘢噶。除此之外，仲有。不過一陣我要着心上人喎，你幫我變靚啲啊！發夢啦你！拎隻田雞出嚟做咩啊？吓，兇我啊！好啦，俾你兇到啦！你又高又靚，哇！包喺我身上啦，等我幫你換嗰條裙啊！嗱，你信我喎，我包你今晚條仔得晒糖啊！隨便到啊，隨便到啊，隨便到啊！哇！我真係好索啊！我索到咁咩喎？靚到係咪想選下呢？我真係全世界最靚啊！好靚，好靚，好靚啊！夠啦，唔好再講啦！你再講我真係嘔噶啦！我一嘔就嘔好耐噶啦！你都唔想喺呢度嘔噶？嘔啊！埋便啦！嗱，你聽我講啊！我唔係講笑噶！我喺嘔嘅時候呢，係冇人可以阻止我嘅，所有人都會俾我即刻臭死噶！是豬蛋啊！你好煩啊！你要嘔嘅就自己死埋一邊嘔啦！我記住你。而最可恥嘅就係。啊！12點啦！12點？我要走啦。你要走？你唔走得住㗎。再見。小姐，你要走嘅，找埋條數先啦。你俾我走啦，我冇錢㗎。冇錢？雖然我係好索㗎，但係我窮到窿㗎。窮到窿？咁你又？拜拜啦。小姐，咪走住啊！你企喺度啊！我陪咗你成晚，你唔使俾錢㗎。你咪走啊！你個死八婆！係咁先啦。八婆，企喺度啊！咩事啊？八婆，俾錢啊！咪玩嘢啊！喂，八婆咪走啊！走啦！玩完好似衛兵啊！閂埋到大門，佢玩完俾錢啊！追住個八婆，追翻條數啊！大家以後要認清灰姑娘嘅真面目啦！